大家好，我係葉迎飛。突然聽到梁小龍逝世嘅消息呢，真係覺得有啲唏噓。梁小龍被譽為香港四龍，邊四條龍啊？李小龍、成龍、梁小龍、狄龍。梁小龍生平有好多事蹟，其中最轟動嘅就係佢喺夜店怒打成龍。亦有記者訪問阿梁小龍，問阿梁小龍夠唔夠周星馳打？梁小龍就答啦：如果我打佢唔贏，我呢幾十年嘅功夫就係白練噶啦。喂，邢師傅究竟係點樣噶？一個係梁小龍，一個係成龍，佢哋曾經為女仔打過交，最後仲成為好朋友添。事緣呢，就係當年阿成龍嗰陣時，成龍得17歲，佢就做龍虎武師，好多時間呢都好得閒嘅。咁佢就同埋一班朋友經常去夜店嗰度消遣啦。咁就喺夜店嗰度識咗個女仔，感情都唔錯嘅。咁呢個女仔呢，就喺嗰間夜店嗰度工作嘅。咁有一日，阿梁小龍亦去嗰間夜店嗰度消遣。咁咁巧，成龍又落嗰間夜店揾嗰個女仔。咁當時嗰個女仔呢，就陪緊阿梁小龍。咁阿成龍就要等啦。咁阿成龍等下不耐煩，就自己去揾。咁就見到阿梁小龍呢同嗰個女仔一齊。阿成龍當時呢就好不滿，怒氣沖沖，咁將阿梁小龍推埋牆。於是阿梁小龍個心諗：喂，我落嚟消遣啫，你為乜事推我埋牆啊？如果你同嗰個女仔係熟嘅，你應該喺佢收工嘅時間約佢啊。咁當時嘅梁小龍呢就23歲，功夫處於巔峰期。咁佢就心諗啦，如果傳咗出去，我俾你推埋牆都冇嘢嘅，我以後仲使拍戲？咁當時阿梁小龍就還手啦。咁成龍同梁小龍打起上嚟。咁最後呢，成龍個鼻骨呢就俾梁小龍打中，仲裂咗添。咁呢件事係阿成龍呢喺一個訪問呢自己講嘅。佢話其實係好事嘅，佢當時年少氣盛，阿梁小龍咁樣教訓過佢呢，佢就識得收斂啦。所以佢個心呢就覺得其實係多謝阿梁小龍嘅。成龍喺嗰個訪問佢咪講咗咯，當時年少氣盛，唔識好多人情世故，咁反而同阿梁小龍嗰次打交之後呢，佢就自己明白咗一啲嘢啦，就收斂咗啦。所以佢仲多謝阿梁小龍添，後尾同梁小龍仲成為好朋友。點樣好法啊？佢兩個早上一齊去學合氣道、學空手道，晚上呢又學拳擊，又玩健身，日日如是喎。咁你話係咪變成好朋友啊？喂，阿葉迎飛，我就諗起一樣嘢好得意喎。點樣得意法啊？嗱，阿梁小龍呢，當年同阿黃仁夕打就唔夠阿黃仁夕嚟，俾阿黃仁夕打低咗2次。咁佢又揾李小龍出頭，咁李小龍就擊敗咗黃仁夕。咁但係喺一個訪問嗰度呢，又聽阿成龍講，阿成龍又話佢自己不弱於李小龍。咁但係成龍又唔夠阿梁小龍打，阿梁小龍唔夠黃仁夕打。黃仁夕唔夠李小龍打，咁咪即係好似玩鬥獸棋咯。大笨象食獅子，獅子食老虎，老虎食老鼠，老鼠食翻大笨象。嗱，成龍真實格鬥贏唔贏到李小龍呢個未知之數，亦都係冇結論嘅。咁我哋即管聽啫。咁你梁小龍打低成龍呢，呢個就事實。李小龍打低黃仁夕呢，又係事實。黃仁夕打低梁小龍呢，都係事實。咁究竟話邊個好打啲啊？係咪好似鬥獸棋咁啊？咁你就自己諗下啦。當年佢試過俾10幾人圍住，仲揸埋架撐，佢一個都頂得住。阿洪金寶亦講過，話咁多電影功夫明星呢，佢淨係見過阿梁小龍可以用拍戲嗰啲功夫呢，運用喺實戰之中。
係啊，梁小龍嘅功夫真係好犀利噶。嗱，我哋睇嗰啲電視劇集呢，阿梁小龍同嗰啲對手格鬥嘅時候呢，梁小龍硬係好似快嗰啲對手半秒咁嘅。喺電視裏面呢，能夠做到呢一啲速度呢，呢一啲效果呢，除咗梁小龍之外呢，我哋就只見過阿石堅可以做得到。所以梁小龍出手嗰個速度呢，係毋庸置疑噶。嗱，好似一塊破千拳呢個理論呢，我哋好多人都係從周星馳電影裏面阿梁小龍飾演呢個火雲邪神嗰度講出嚟噶。佢話天下武功唯快不破。嗱，呢兩句說話呢，就係拍周星馳電影功夫嗰個時候講嘅。點解梁小龍拍完周星馳呢個功夫呢，同啲記者講話以後唔會再接拍周星馳嘅電影？究竟梁小龍同周星馳喺電影裏面發生咗啲乜嘢呢？又有記者訪問阿梁小龍，如果你同周星馳真打，邊個好打啲呢？梁小龍就答個記者啦：如果我打佢唔贏，我呢幾十年嘅功夫就係白練嘅。聽落去好有火藥味喎。究竟周星馳同梁小龍拍電影嘅時候發生咗啲咩呢？喂，阿邢師傅，可唔可以講嚟聽下？嗱，當年阿周星馳拍呢個功夫電影嘅時候呢，就考慮兩個人做裏面嘅火雲邪神呢個角色，其中一個就係腳王譚度良，另外一個就係梁小龍。咁啊，譚度良就話自己個身體唔舒服，所以就佢拍咗呢個電影啦。而周星馳就揾助手同阿梁小龍傾，就拍呢個火雲邪神嘅角色。咁當時嘅梁小龍其實係拒絕嘅。咁之後周星馳都覺得火雲邪神呢個角色呢，好適合梁小龍，所以就再揾人邀請阿梁小龍拍呢個火雲邪神嘅角色。當時梁小龍就講：我自己好多生意唔得閒拍。咁啊，周星馳聽到就自己親自去揾阿梁小龍，就邀請阿梁小龍拍呢個角色。當時梁小龍都照拒絕嘅。喂，咁啊，邢師傅，咁究竟點解最後阿梁小龍又會應承肯拍呢個角色呢？當時嘅周星馳佢同梁小龍講：喂，其實你打唔打得噶？你識唔識耍刀啊？識唔識耍棍啊？哇！梁小龍一聽到個火都嚟埋。於是起一腳踢落阿周星馳度，周星馳啪一聲就跌落地下。跟住阿梁小龍就同周星馳講啦：你唔好扮嘢啊，我未踢到你噶。哦，原來阿周星馳佢扮俾阿梁小龍踢中。咁於是梁小龍見阿周星馳咁有誠意，就接拍咗呢套功夫電影，做裏面火雲邪神呢個角色。其實阿周星馳揾阿梁小龍之前呢，亦都起過阿梁小龍個底，知道佢當時呢個環境實在唔係咁好。不過梁小龍本身嘅性格就一身傲骨，所以佢覺得佢自己係功夫前輩，你想揾佢出山拍戲，你就應該有足夠嘅誠意。而阿周星馳亦都睇到呢一點，佢知道梁小龍一身傲骨，所以佢就用激將法。結果阿周星馳用呢個激將法真係有用喎，佢咁樣就令到阿梁小龍落到台，所以呢就接咗佢呢個功夫電影。喂，阿邢師傅，既然阿梁小龍接咗呢個功夫電影，佢應該同阿周星馳大家好開心噶，好老友噶。點解佢拍完呢個功夫電影之後，同啲記者講話以後唔會再拍周星馳嘅電影呢？究竟喺裏面發生咗啲咩呢？嗱，我相信呢，好多人都睇過周星馳呢套功夫電影啦。周星馳就揾阿梁小龍扮呢個火雲邪神，一個絕世高手嘅角色。如果大家有翻咁上下年紀呢，都應該睇過以前嗰套如來神掌。以前嗰套如來神掌呢，就係阿檸檬扮呢個火雲邪神嘅角色嘅。哇！當時我哋嗰代人睇啊，覺得阿檸檬型到不得了，着住件火雲戰衣，一行出嚟嘅氣勢啊，真係一個武林至尊。
但係周星馳揾阿梁小龍拍呢個火雲邪神呢，佢嗰個造型係點啊？個頭就冇乜頭髮嘅，就着對拖鞋嘅，着條短褲嘅，着件背心嘅，個人又好污穢嘅。阿梁小龍個心已經有啲唔係好舒服噶啦。你揾個咁嘅造型醜化我，本身人哋火雲邪神好醒神噶嘛，你揾啲咁嘅嘢搞。不過算啦，我簽咗你呢部戲，咁啊照拍啦。咁喺嗰個拍攝過程之中呢，有好多場戲，阿梁小龍同阿周星馳交手啊，或者講對白啊，都係醜化梁小龍嘅。甚至喺個片場見到人人都叫佢星爺，周星馳好似大晒嘅。咁啊，梁小龍本身自己有傲骨，又係前輩，佢同啲記者講，個個叫佢星爺，唯獨我就唔會叫佢星爺，我自己係前輩，佢點受得起我叫佢做星爺呢？嗱，咁喺呢度呢，就睇到啦，其實佢哋拍攝嘅時候呢，大家都有啲心病，唔係咁暢順。嗱，後尾阿梁小龍呢，拍完呢個功夫電影，佢估唔到可以成為佢嘅事業第二個高潮。跟住佢就返咗大陸嗰度拍戲，拍咗好多啲網劇啊，或者啲小型製作啊，當中就做嗰啲絕頂高手啊，做嗰啲師傅啊，做嗰啲前輩啊。咁嗰陣時呢，佢就真係揾到啲錢啦。所以阿梁小龍呢，都應該多謝阿周星馳噶。如果唔係佢揾佢拍嗰個功夫電影呢，佢就唔會有第二個事業嘅高潮啦。其實周星馳電影好多人睇過都知啦，佢嗰個題材，佢嗰個拍法就係要你估佢唔到下一步做乜。咁所以佢醜化你嗰個火雲邪神呢，都係要觀眾估唔到。咁啊，令到啲觀眾有意外嘅驚喜，或者有意外嘅刺激。其實大家都係想拍好套戲啫。以前所有嘢都煙消雲散啦。嗱，喺阿梁小龍呢度，我哋就睇到啦。你做人幾叻都好，最後都係要翻去舊市嗰度。所以我哋有陣時，我哋要感恩，就正如葉盈飛嗰首創作歌曲《感恩》。願天歡喜，願地快樂，我愛我的家。孩子長大了，你要愛爸媽。父母恩銘記，此生再沒遺憾。幸福滿載，一生再沒遺憾。如果喜歡我影片，請按訂閱。喺度順帶一提，你撳訂閱之餘呢，隔籬有個啷啷，你撳埋嗰個啷啷呢，第一時間就睇到我影片啦。多謝支持。